從此就可以喺香港電影業大放光。我記得我啱嚟香港嘅時候，香港係凍好多。咁嗰場戲係我要俾啲同黨剝晒衫，翻個 bra 同埋個底環，就要同佢哋搏鬥啊！我要瞓喺個好冰冷嘅地下度，好凍好凍好凍。當我覺得好凍嘅時候，一卡機咧，好多人咧就會攞嗰啲毛巾啊，唔知乜嘢咁圍上嚟。嗰下咧，我就會有嗰種哇！我拍緊戲啊！大家好，我係葉念琛，歡迎大家收睇今集嘅深度 casting。一如我哋嘅節目嘅性質咧，就係每一集我會揾一個好喜歡嘅女演員啦。呢位絕對係我好欣賞同埋好中意睇佢演戲嘅女演員。我再講少少咧，同佢嘅關係咧就係，其實我哋真係未合作過。網友係我哋係網友嘅關係。我成日形容我同佢係筆友嚟嘅，因為我哋成日咧私底下喺網上邊係傾偈嘅。好啦，我哋歡迎今日我嘅筆友廖子妤小姐。大家好，歡迎你啊 Fish。當然每一位嘉賓咧，第一條問題咧，我哋都一定係問嘅就係，好想你同我哋分享你第一次演戲，第一次去 location， 去一個現場，第一句嘅對白。即係我哋有每一集都係咧，希望同個嘉賓即係坐個時光機咧，翻去當日廖子妤第一次演戲嘅時候嗰個畫面，呢度記唔記得㗎？你第一部電影係咪末日派對啊？係啊，係點樣得翻嚟嘅呢個角色？casting 咯。不如你講下第一次 casting 呢部戲嘅經驗俾大家聽。呢部戲 casting 嘅經驗就係我準備咗好耐，因為我嗰陣時我喺香港我嘅錢已經使晒㗎啦，即係我會覺得呢個係我喺香港嘅電影業嘅一個敲門磚。我係好想做演員，留喺香港做演員，因為我喺香港都冇人冇物，我每日就係可以好全心咁樣準備呢一個 casting。之前有冇做過電影 casting 啊？冇。哦，呢部第一部。係第一部。咁嗰個電影 casting 入邊咧，嗰個角色係一個由內地嚟香港嘅一個女仔，住喺劏房。個 casting 嘅內容入邊有其中一段係括弧寫住鄉下話，咁我就揾咗我嘅同學係教咗我一啲客家話咯。因為我覺得客家話我比較快可以掌握到，我就叫佢讀俾我聽，我就背嗰段客家話咯。跟住可能有啲小嘅細節啦，佢形容呢個女仔可能有一個紋身喺邊度嘅，我都有黐嗰啲紋身啊，或者係打扮上嘗試接近多啲呢一個角色。咁當日個導演見到你或者做晒啲功課之後，佢即刻就揾你啊定點啊？佢揀咗幾個嘅。好似係有3個女仔最後係入選咗，但係因為呢套戲有一個非常之難嘅條件，就係要全裸，就諗咗。其實我嗰一下都非常掙扎，但係我諗我下意識我已經係都選擇咗我要做呢件事咯。諗咗幾耐咧？其實我諗我聽到嗰下我已經係我一定會接咯，只不過係我要同我嘅父母去交代咯。你覺得第一部嘅電影，你已經做咗咁大嘅，即係我覺得一個咁嘅決定啦。其實你當初有冇想象呢部戲可以帶俾你啲咩嘢㗎？因為你第一個決定已經做咗一個決定。從此就可以喺香港電影業大放光。唔係，即係我嘅意思係我可以做演員咯。因為我以前喺馬來西亞係做特約啊，做 extra 啊，嗰啲廣告入邊離 Mon 壇好遠好遠位置嘅一個人，你要想象由嗰度好遠嘅地方行到嚟 Mon 壇，坐喺導演嘅隔離，其實對我嚟講係一個好遠嘅距離。而我透過呢個 casting， 我可以得到第一個角色，對我嚟講係打開呢一個入呢一行嘅一個鎖匙咯。記唔記得第一日開工嘅日子咧？唔記得 exactly。成部最深刻嘅一個 moment 係有一日係好凍嘅。我記得我啱嚟香港嘅時候，香港係凍好多，係大概可能10月已經要着羽絨嗰種凍。馬來西亞應該未試過咁凍。唔係啊，香港真係凍過，即係以前真係凍過而家。咁嗰陣時咧，我記得大概11月尾12月頭嗰日係應該係嗰年最凍嘅8度。半夜我哋喺一個天橋底，天橋底最當風噶嘛，係會吹到嗰啲小玩意，有啲換衫嘅嗰個小玩意會吹走嘅嗰種
嗰種大風。咁嗰場戲係我要俾啲同黨剝晒衫，得翻個 bra 同埋個底橫，就要同佢哋搏鬥啊！我要瞓喺個好冰冷嘅地下度，好凍，但係我要用好大嘅力。點做咧？導演都話我唔夠力啊！咁我睇一睇 mon，的確係唔夠力噶。咁我用好大嘅力去推開佢哋喺度尖叫啊，喺度嗌，跟住好凍，真係好凍。當我覺得好凍嘅時候，一卡機咧，好多人咧就會攞嗰啲毛巾啊，唔知乜嘢咁圍上嚟。嗰下咧，我就會有嗰種哇！我拍緊戲啊，好似喺電影嗰啲 making of 咧，咪有啲主角啊跌落水啊，跟住 OK cut，跟住啲人就咁圍上嚟。咁呢個咧，我覺得我喺嗰個拍攝過程之中，我感受到最神奇嘅係 action 呢個字咯。我一聽到 action 咧，我本來係好震 action， 我就唔震啦。我就唔動啦，我係可以好 calm 咁樣去演嗰一場戲，因為嗰場戲係講緊夏天，我就唔知點解我呢個世界即係變咗係電影或者劇本入邊嘅世界啦。係啊，呢個係其實好似一個魔術嚟噶嘛。action 同埋 cut 其實從來都係你入戲出戲，電影好玩或者電視電影即係拍攝好玩嘅時候就係，我諗你會好領略到台前幕後嗰種投入咯。每日派對出嚟，因為你會有第一年已經有新演員提名啦。而家睇翻其實當初無論你個決定又好，你參與呢個作品又好出嚟，點樣去睇翻呢一部第一部嘅電影嘅咧？或者係其實同你當初想象有冇落差咧？咁肯定會有，但係因為我唔係好高期待啊，因為我就係覺得唔掂或者係唔係咁得係正常噶，即係冇可能係一嚟就得。但係我要求嘅係我有一個敲門磚啫，我想做演員呢樣嘢。但係咧嗰個煎熬就係我以為我可以有第二部、第三部，好快地可以成為演員呢個，即係人哋會覺得啊，我會被列為一個演員一個角色嘅考慮。等咗好耐，中間就繼續做翻 model 咯。我以為我可以繼續拍戲啊，都一直都係做翻 model 嘅嘢。不過好彩我嗰個年代都仲有香港電台有好多單元劇，有時就係做入邊一啲特約啲嘅角色啊，可以練下手咁咯。如果要你舉例喺呢段日子裏邊，有邊個係第一個俾你鼓勵嘅人？如果要數一個人，有好多人台前幕後都教咗我好多嘢，但係真係話嗱，你一定得㗎，或者又我第一下我諗唔到。但係我拍緊末日派對嘅時候，咁當時導演何康、監製泰迪羅賓同埋何日平先生，佢哋都對我好好，即係佢哋都有講出一個現實，話俾我知佢有幫我個心嚟打個底啊！即係你拍完呢套，我哋都好想你可以有下一套，但係未必㗎。後邊條路你要自己行啊！咁佢哋都有話呢啲現實俾我聽。我記得陳美琪前輩陳美琪，佢係會帶我出去食飯咯。係啊，佢嗰陣時係對我好好，可能介紹一啲人俾我認識啊，就知我冇乜錢會請我食。你覺得去到邊一年或者邊部作品？你真係可以好自豪，覺得我係香港電影一份子咧？骨妹啦，應該係去到2017年啦，應該，因為嗰個因為有一個提名，嗰個提名對我嚟講好緊要，係我真係即刻喊出嚟嘅，因為我第一次提名新演員嘅時候，我係完全唔知道，即係冇乜感知嘅，新演員。我係隔咗幾年，可能我又拍完同班同學，又或者我拍咗好多唔同嘅作品，都唔算係得到好多留意啊。咁嗰陣時會覺得原來都好辛苦噶喎，咁又好孤單啦，又冇錢啦。咁嗰一下嗰種五味雜陳喺個心入邊爆出嚟，咁係咪會好想攞咧？嗰年冇，我冇呢個諗法。我覺得入圍我入圍啦，即係我終於可以再一次可以喺金像獎出現啦。咁嗰陣時嗰個入圍之後咧，我每一次以前咧，我可能去 event 啊，我公司會帶一紮 model。咁我哋
一紮女仔啊，會係嗰陣時 Super Girls 比較紅啊，我哋就係愣住咁樣影相啊，跟住可能會有啲比較惡少少嘅記者朋友啦，會喂你啊邊個？你企過嗰邊啦，或者乜嘢，我就會好惡啊！後來軍妹之後咧，我就有名啦，阿 Fisher 你企嗰邊啦，跟住我就佢哋知道我嘅名啊，開始覺得我係咯，係一個認受性大咗好多啦。係啦，係一個香港嘅演員。我哋講一講夜王啊，因為呢部應該係我哋你最新同觀眾見面嘅作品，同埋我覺得夜王好有趣嘅，因為呢部真係一部賀歲片啦，好商業嘅戲啦。因為呢個故事本身我未睇啦，但係我知道都係圍繞住夜總會啦。哇，咁靚嘅媽咪真係邊間夜總會啊？真係冬日夜總會啊，老細。講一講今次接到呢個角色或者係啦，真係好雀躍啦，話做媽媽神，即係你覺得點咧？你講俾大家聽啊！今次好玩嘅地方喺邊？或者你覺得哇，終於可以演翻啲你以前細個睇嗰啲類型，唔使做啲好慘啊，好即係嗰啲好慘你都做得好好嘅。但係我覺得呢個係會睇多啲你廖子妤或者 Fish 歡樂啲嘅一面咯。我今次呢一個角色佢就比較即係歡樂嘅部分唔係我處理嘅，即係我唔負責搞笑嘅。咁但係我就係負責比較柔情似水嘅媽媽神。柔情似水，我個人嘅底係溫柔嘅，但係你要舉止都溫柔，有女人味，風情萬種，呢啲嘢係要點咧？點揣摩咧？要學習咯。之前我覺得我着高踭鞋着得都幾好嘅，點知我第一場戲咧，導演就話：哇，你操兵啊！即係原來我行得都唔夠嗰啲婀娜多姿啊！對我嚟講係好難噶，每一日我哋都要着10幾個鐘嘅高踭鞋，同埋我覺得個好玩亦都係最辛苦嘅部分，反而係我嘅妝頭咯。我嘅妝頭應該係全個組入邊最耐嘅，大概我要用2個幾接近3個鐘嚟做個妝頭，睇起嚟好簡單，但係因為我嘅五官唔係嗰種好柔和嘅五官，可能會有啲硬啊，咁就要打啲陰影令到佢 soft 翻少少，可能畫一啲眼啊或者個嘴啊，係要令到我睇起嚟係有媚態，而唔係一個好硬邦邦嘅好 sharp 嘅廖子妤咯。直頭就係我嘅五官係要畫出嚟啊！呢個角色最難嘅就係佢對於每一個人嘅相處啊，對於男人嘅掌控啊，身體嘅接觸，所有嘢都游刃有餘。咁我咧其實喺鏡頭底下，因為而家有鏡頭啦，我可以好自然咁樣同你傾偈，因為我哋係有目的性，係要講我嘅嘢。但係如果係私底下，我可能唔係好講到嘢嘅。我係呢一種人，所以喺呢一個角色入邊，對我嚟講處理最難嘅就係要成日同成台下講嘢。咁我就會好緊張，又要倒走個手唔可以震，因為好多人一望住我咧，我就會好緊張。但係我又要做到喂老細點，但係我就覺得。對我嚟講係最大嘅挑戰咯，反而1對1我就會冇咁驚咯。講下男主角啦，阿子華啦，因為你其實都多同佢合作嘅，算係講一講呢位我哋而家個個都好喜歡嘅子華神。其實由你應該飯戲攻心啦，你做佢媽咪啦，然後之後就毒舌大狀到今次夜王。我想喺你把口裏邊講一講你對呢個子華神，佢對你有咩嘅啟發？或者同你合作裏邊，佢教咗你啲咩嘢咁？我覺得可以由你把口去。佢冇特別教我啲乜嘢，但係佢的而且確係一個非常之有魅力嘅，有個人魅力啦，又或者係一個無論佢處理嘅角色上，佢都會帶住一種好吸引人去留意嘅一種魅力，一種氣場。可能佢一on set，大家咧所有嘅注意力不其然就會望住佢或者 Sammy， 即係可能呢啲就係啲浸淫出嚟嘅一種自身嘅一種自信同埋魅力。咁我對於我自己作為一個同事嘅觀察啦，我見過3個唔同嘅佢，即係飯戲攻心嘅佢啦，毒舌大狀入邊嘅林良瑞啦，同埋呢一套戲歡哥呢一個角色，佢每一次佢其實
會喺嗰個階段，嗰、個拍攝嘅階段成為嗰個人咯。例如佢呢一套戲歡哥係一個好似浪子，係講嘢口花花，或者係一個好比較輕佻嘅一個人。咁佢嗰段時間就會係咁樣咯。佢唔會係一 action 佢就會即刻可以上到身。佢可以啦，但係我意思係佢會盡量令到自己浸入係成為嗰個人。係啊，佢嗰段時間就會係呢一種狀態。咁嗰陣時去做毒舌大狀，就會你 feel 到佢嗰期就會比較可能正氣啲啊，一個律師嘅感覺啊。飯戲攻心就係一個嗰個戲嘅大佬啊，內心有啲脆弱嘅感受嘅一個演員。見到呢啲偶像，我哋最後呢一 part 講一個。哇！真係夢想成真。以前係睇電視睇佢嘅啫，而家佢係我對手。揾一個例子講俾我哋聽。太多啦。第一個係古天樂咯。但係人哋老闆嘛。係啊。所以因為我細個都好中意佢嘅，我係試過有一段時間咧，我嘅校巴會經過一個眼鏡鋪，咁個眼鏡鋪咧就會有一個佢當年代言一個叫 Zero X 嘅眼鏡牌子，佢有個 poster 喺嗰度。我每一次放學咧經過咧就會見到嗰個 poster，我就會要到啦。例如我係本身坐右邊嘅 poster 係左邊，我一定要跨過去，跟住就同個 poster 傾偈咯。即係喺個心入邊話俾佢聽，我今日翻學咧遇到啲乜嘢啊，發生咩事啊咁樣。就幾年啦，因為每一日放學就係咁樣見到。咁第一次見到佢嘅時候係我啱嚟香港，但係唔係合作嘅，係參加一個after party。我唔記得係邊一個女歌手嘅演唱會之後 after party， 唔知點解我又去到啦，已經聽到一把好沉嘅聲，跟住第一次見到，哇！真人好高啊，好靚仔啊，但係我唔記得同佢影相，太緊張啦，就覺得你有冇自我介紹啊？冇啦，唔係佢哋好似有人介紹嘅，佢就咁樣咁樣。我唔記得啦。你有冇同佢講過呢單每日放學都經過同佢傾偈呢單嘢噶？我咁都古生好中意睇 YouTube 嘅，應該會睇到。我哋嚟到呢一 part 咧，就係誠實大信封。每一次同嘉賓分享一個秘密啦，或者係佢對演戲嘅一啲睇法啦。咁玩法咧就係我哋有3條問題，有3個信封。咁信封裏邊咧，同一條問題可能有正反嘅一個問法。咁首先第一個信封俾你揀先，你揀邊個顏色？粉紅色啊，因為我見到個貼紙好得意啊。好啦，啲問題咧就都好尖銳噶，即係你慣唔慣答啲好尖銳嘅問題噶？我唔慣噶，我好薄皮。但係我覺得你答一啲好尖銳嘅問題先好笑嘅啫，你估你唔到想點嘅？好啦，呢條問題關於演戲嘅。廖子瑜，你演戲嘅時候會比較信任直覺，抑或會多過一啲預先嘅設計咧？你係一個設計型嘅演員定一個感覺型嘅演員咧？如果叫你形容自己，我會有好多設計，即係拍之前我會諗好多，100個設計我會諗好我點樣，我會好多時候會喺拍嘅嗰下推翻晒前面嗰樣嘢咯。但係冇同人講噶嘛，冇人知嘅。冇啊，有時會講嘅，有時會同導演會大概講下你個戲點啊，跟住我會話佢會問我你打算點樣，我話可能係咁咯，但係我一落到去，我覺得好似唔係咁喎，我就順住自己嘅感覺，跟住前面嗰啲嘢全部抌晒噶啦。咁但係你覺得你係同導演嘅交流係會點嘅咧？嗱，我未拍過你啦，即係未知。如果同你合作你覺得個導演，你想個導演係點樣同你溝通嘅咧？我想佢同我講故仔咯，話俾我聽呢一場戲，因為我有時咧，我係一個即係我未必係好明白，又或者我睇嘅嘢好比較窄，我好需要你話俾我聽，我啱定唔啱，係咪呢一個意思，又或者係咪我解讀錯誤咯，或者係我需要導演話俾我聽，可能要多啲少啲，或者係一啲嘢，但係又唔好太過限制我，就最好咯。好啦，嚟啦，去到第2條啦，又睇下你中意邊個貼紙啦。我俾個貼紙你睇啦。咁呢個啦，呢個大帽。一陣記住留翻啲貼紙俾廖子瑜啊，如果有嘅話。
好得意啊！佢戴住一個帽仔。嗱，呢條都係關於你選擇一啲演出嘅作品。你演過好多非主流啲嘅小品嘅類型啦。你覺得喺商業片裏邊嘅角色會喜歡多啲啊，定係一啲非主流嘅小品角色你會喜歡多啲咧？嚟緊你會唔會覺得啊？我都想演翻多啲商業類型嘅戲。我嚟緊想要繼續演戲。嗯，我冇諗你冇呢個嘅，冇呢個話小品或者非主流主流嘅。冇喎，亦都冇配角主角嘅呢啲。我想繼續做戲。咁你當下呢一刻選擇角色或者劇本有冇一啲要求㗎？好玩咯。嗯，最好係我未做過嘅，好玩。你覺得有咩未做過咧？你好多啊，好多都未。我覺得你拍喜劇一定好好睇。我喜劇我都係好想挑戰啊，但係我覺得我應該做唔到。喜劇好難噶。唔係你點樣用你嘅 character 啫？你好好笑喎，我覺得你。我都幾好笑噶，但係因為我唔係可以演到個笑位出嚟，因為我本身就係個笑位啊。即係大家通常笑都唔係笑我做啲咩好笑，係我好好笑。即係我成日都做一啲好蠢嘅嘢，但係我點樣去演一個原本有劇本嘅嘢咧？我覺得我自己睇廖子妤就係，我覺得演得太多苦情戲，我希望喺銀幕上面睇你開心啲咯。即係好似我唔想你變咗苦情戲嘅專業戶咯。都好玩噶，即係好慘嗰啲咧，唔係死啊就癲啊嚇即係嗰啲咧，即係我覺得係好笑嘅呢個。我諗下啦，我翻去諗下。好，下一條。好啦，第三條啦，唔俾你睇貼紙啦。好，呢個心心啦。OK， 有冇一個經驗係試過因為個角色太貼近你某一個時候嘅一個狀態，反而開始覺得好唔安全，即係入戲太深度一個程度？因為嗱呢個問題我自己再補問咧就係，你啲角色你好多角色都幾勁啊！我所謂哇演一次可能係都幾難去抽離接受實。係啊，即係其實你係用咩方法抽離㗎？抽離啊！我覺得最快嘅方法係轉一個髮型咯。我記得我最印象深刻，因為通常我唔係我演啲角色咧都唔似我噶。你同我傾偈，你覺得我同我啲角色似咩？係完全即係兩樣嘢嚟噶嘛？因為我個樣咧同我真人嘅性格有啲有啲唔係你係距離啊。通常廖子妤係幾好可塑性嘅，就係我成日都話你可以好雍容華貴嘅，即係我見你好多角色，譬如其實我以前一個好中意你嘅造型就係地產仔，真係正喎，即係嗰種我好中意啊。係啊，即係 man man 地，但係好瀟灑咯。即係好動漫嗰啲感覺嘅。其實我覺得嗰個幾好喎，嗰個。然後當然你有啲好即係銀幕上邊好風情萬種或者柔情似水都有啦。但係你今日嚟到，我今日一嚟到，咦？點解變咗海盜嘅咁樣？即係我覺得去翻個問題先，即係抽離。因為我今次呢個節目有陣時我都要分享俾一啲年輕嘅演員，即係佢哋成日都面對第一個問題就係投入同埋抽離。廖子妤絕對有一個能力或者有一個可以分享嘅經驗，就係譬如你之前講嗰幾部戲都幾 heavy 嘅。其實當面對一個好 heavy 嘅角色嘅時候，投入固然好重要啦，但係演完之後抽離都好緊要。有冇方法嘅咧？我自己嘅方法就係轉一個造型咯。轉一個造型，我令到我唔似嗰個戲入邊嘅我就會好好多。我都幾依靠一個造型帶俾我嘅感覺而去入戲嘅。以前再年輕啲嘅時候，我第一次用呢個方法係拍一套叫做《中英街一號》嘅電影啦。咁嗰套戲係我第一次演有人死。咁嗰個戲入邊，我中意嘅男仔游學修死咗，跟住我就好崩潰，因為喺戲入邊，我嗰陣時係好投入嘅，我係投入到我連刷牙都喺度喊啊，我覺得好傷心啊！我明知呢樣嘢係假嘅，但係點解我會咁傷心嘅？咁嗰陣時又成日喊啦，因為我下一套戲係非同凡響，係要演一個中度智障嘅一個學童啦。咁我就問導演我可唔可以剪頭髮？我一殺科咧，
因為我殺科嘅嗰日，第二日就係拍飛同飯響，我半夜就叫我髮型師嚟我公司幫我剪短個頭髮。一剪短我就覺得好咗好多啦。好啦，又嚟到我呢個環節咧，叫做心聲扭蛋機啊。好啦，個玩法咧就係我哋已經廖子瑜喺時間關係咧已經扭咗3隻扭蛋啦。蛋裏邊咧就會有我揾咗一啲年輕嘅 artist 問佢問題嘅，有關演戲或者喺做戲方面好多難題咧，咁絕對廖子瑜有資格去解答嘅。好啦，已經扭咗啦，我哋你扭我會讀。我驚我答唔到佢嘅問題。唔會啦。好啦，呢條問題應該係就係曾樂彤問你㗎，識唔識曾樂彤？佢就問：如果有人同你爭緊同一個角色，你會點做嘅？爭緊同一個角色，即係你 feel 到呢個角色可能有一啲人同你爭嘅，你會點做咧？佢好鬼金枝玉葉嘅一個問題問得。買起佢嚇，買起個角色嘅買起邊個？唔係咁咪做好自己咯。因為我諗我哋呢一代咧，其實都唔算都不爭不搶噶啦。你同埋有冇俾人搶個角色咧？即係覺得哎呀個角色本來係我俾人搶咗。但係你點知嗰個角色本來係你嘅啫？好，下一條。呢個咧係 TVB 一個 artist 叫波波啊，係啊，黃正令啊。波波。佢問你咧點樣去準備劇本？例如個角色可能需要一啲技能嘅話，有冇啲即係你會點樣準備咧？同埋你就有一個問題，我覺得呢個問題我想同大家分享嘅，你有冇一個屬於你自己獨有嘅入戲嘅方法？呢個又係錦囊式啦，可以有少少 technically 分享俾啲後生一輩。我會聽歌咯，我會揀可能喺某一啲好重要嘅場合，佢講緊嘅可能就係一啲需要情緒嘅一啲氣氛嘅時候，咁我就會揀嗰場戲嘅一個 background music，或者當係你呢個角色嘅主題曲。因為每一場戲咧，佢都會有唔同嘅節奏噶嘛，可能呢場戲係比較歡快啲嘅，我就會根據嗰首歌嘅節奏去做嗰樣嘢咯。好啦，聽歌啊，好，第3隻蛋，嘿呀，呢個係家屬嚟嘅，係啊，余香凝個妹，余潔瑩啊，佢就問你有冇遇到一個劇本劇情嘅發展或者角色嘅情感有啲唔合理嘅地方？如果有嘅時候，你會點樣解決？有，首先我先睇下我同導演可唔可以溝通先啦。就算我同佢唔熟，我都會講噶。尤其是再年輕啲嘅時候，我覺得再年輕啲嘅時候，我會好堅持自己睇到嘅嗰樣嘢。我覺得人一定係咁樣噶。呢個角色有乜可能喺呢個時候做嗰樣嘢，而我睇唔到？可能導演寫嘅嗰個意思，又或者係我唔明啊。你社會經驗唔夠，你人生經歷唔夠，你唔知道某啲人可能喺某啲時間真係會有呢啲反應嘅時候，嗰陣時睇唔到咯，會好咁樣罩住咗睇嗰樣嘢，可能會同導演去討論咯。咁如果佢講得我明嘅，咁咪最好咯。講唔明嘅話，我都會照做。但係廖子瑜係咪一個好容易講得服嘅人咧？會啊，你會講俾我聽得噶啦。係啊，我唔係想要去爭鬥，但係我好想知道咯。真係如果解決唔到，咁演員應該點咧？照做咯。你揾一個方法去說服自己咯。即係你會唔會後悔㗎？睇下你自己嘅嗰個理解同埋導演嘅嗰樣嘢，可唔可以兩個都做到 merge 埋一齊呢？但係有時我又覺得佢有時會太過模棱兩可嘅，嗰個角色會有啲，我都試過係我睇住我自己，我知道我嗰下我唔知自己做緊咩嘅，都有呢種，但係都佢起碼有個感覺都係服從，因為呢個係導演嘅指令同埋導演嘅角色啊嘛，我已經盡咗力去講咗我嘅理解俾導演聽，而導演覺得呢一個先至係佢想要嘅版本，而我盡力去理解都唔得嘅話，佢最後可能會有一個比較差嘅結果出現咯。但係我都會盡力去做嘅。好啦，今日好多謝阿廖子瑜嚟做嘉賓啦，分享咗好多佢嘅演戲方面嘅經驗，同埋我哋會了解多啲。其實廖子瑜係幾好笑，希望大家中意深度 casting 嘅朋友咧，記得like 啦、share 啦、comment 啦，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今日好多謝阿 Fish 嚟我呢個節目啦。好啦，我交俾佢同大家 wrap up。拜拜。
多謝大家。我覺得葉念琛可能係一個唔係幾容易相信人嘅人，因為喺佢嘅作品入邊，我係睇到佢對於愛情嘅價值觀都係充滿爾虞我詐，同埋唔相信，同埋好狠啊！大家都要防備，但係又愛得好熾熱嘅嗰種感受，所以我好想知道佢究竟經歷咗啲乜嘢，先至會咁樣咯。冇問題㗎，都係你嚟㗎。